Hello，大家好啊！芬芬小主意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咧同大家咧又係介紹個夏日湯水篇喎。咁咧我哋今日咧就係煲呢個蘋果雪梨雪耳煲豬展。咁咧就夏天飲咧亦都好舒服嘅。如果係過咗中秋啦，天氣稍為乾啲嘅時候咧，先至需要加我哋嘅沙參玉竹，咁就更加清潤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咧就首先又睇下我哋嘅材料咯喎。咁當然啦，就係唔少得嘅蘋果同埋雪梨啦。咁我哋將個蘋果咧一開四，記住咧蘋果同雪梨都係嘅，一定要去咗個心。呢個去咗個心，呢啲都係嘅。咁如果唔去呢個心位呢，咁煲出嚟嘅湯呢會帶酸嘅。咁我呢度呢就係3個雪梨，3個蘋果。咁大家啲蘋果如果食唔切啊，腍身咗呢，咁咪可以唔好嘥咯，我嚟煲湯亦都好好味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係一嚿豬展啦，今次芬芬姨用豬展。咁另外呢個就係雪耳，呢個就係1兩雪耳。雪耳咧需要咧就係要浸發咗佢先，浸咗同埋發透佢。咁芬芬姨中意呢一隻咧就係爽身嘅、爽口嘅雪耳。咁另外有啲雪耳咧就係腍嘅，即係煲完啲湯出嚟咧就帶黏性滑嘅。咁但係咧芬芬姨因為夏天咧想爽啲啦，就唔好咁黐立立咁嘅感覺咧，就所以用咗爽身嘅雪耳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紅蘿蔔啦，一個紅蘿蔔，或者紅金筍，就1條粟米。呢度咧就係5粒無花果。咁無花果咧呢啲咧係比較大粒，所以咧就將佢1開2切開咗佢，就等佢容易啲出味啦。跟住我哋要南北杏1片薑片，同埋需要1角嘅陳皮。嗱，好啦，呢啲就係我哋嘅材料啦。好啦，嗱，芬芬小貼士咧，又要提提大家咯喎。我哋煲湯咧，全部嘅材料咧，凍水、熱水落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唯一一樣一定要留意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陳皮啦。陳皮咧就記住呢一個陳皮，記住咧，我哋一定咧就係要凍水落我哋嘅陳皮嘅喎。齊先至落個陳皮咧，咁成煲湯咧就變咗苦味嘅啦。咁呢樣咧，大家就要注意咯喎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又過咗嚟我哋呢一邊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就煲緊啲水啦。咁咧就滾㗎啦啲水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呢？芬芬姨正話咧就已經係預備咗擺咗個陳皮落去煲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我哋嘅材料擺落去啦。咁我哋放我哋薑片啦。呢塊豬展肉，我哋咧預先咧係要出一出水嘅個豬展，因為咧就等煲湯咧會乾淨啲啦，同埋出個水嘅豬展咧就會啲湯咧係會冇咁多血水咁樣煲佢出嚟嘅，咁就會健康啲啦，好飲啲嘅。我哋總之將我哋嘅全部材料擺晒落去個煲度煲。我哋煲2小時15分鐘，2小時15分鐘，因為今次咧係加咗肉嘅，咁但係咧水果湯咧亦都唔使話煲3-4個鐘頭嘅，咁咧我哋就可以冚翻個蓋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煲翻滾啲水之後咧，計咧就煲2小時15分鐘。咁我哋2小時15分鐘之後咧就可以享用我哋呢個美味嘅湯水噶啦。咁我哋轉頭再見啦。2個鐘時間咧，好快就又過咗啦。我哋睇我哋煲蘋果雪耳湯咯喎，好熱好熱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咧就可以試下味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就可以加啲鹽，都要加啲鹽調味嘅。大家可以而家就可以試下夠唔夠味啦。咁我哋呢個湯咧亦都已經煲好咗啦。煲湯咧真係其實好簡單，好容易，亦都好有營養。嗱，呢個湯咧我哋已經係煲好咗噶啦。咁同埋芬芬姨想同大家講咧，蘋果湯就算如果小朋友啊或者大朋友咧，如果有咳啊嗰啲咧都可以飲嘅。但係如果有咳嘅話咧，就唔好加雪梨啦。雪梨咧就會惹咳嘅。咁呢個咧就要留意啦，同埋咧落鹽咧，我哋就煲好咗個湯，我哋先好落鹽。如果果肉嘅湯咧太早落鹽咧，就會變咗酸嘅。咁呢樣就要大家留意啦。好啦，我哋個湯咧已經係滗起咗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湯渣啦。
咁我哋睇下碗湯嗱，我哋用咗呢隻雪耳呢，就係唔係話淋身嗰隻咯，唔係話膠質嗰隻咯，就用咗爽身咯。咁所以呢，佢就啲湯呢係比較清甜，就唔會膠口咯。嗱，呢個湯呢，真係老有鹹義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喎。芬芬小主意今次嘅分享又到呢度，拜拜。